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3個願望。當你有3個願望嘅時候，你會想做啲咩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呢3隻小馬騮，佢哋有啲咩願望？3個願望。Antlin Brown。平凡嘅一日又要過去啦。猴子3兄妹坐喺梳化上邊睇電視，一邊睇一邊又覺得有啲無聊，懶洋洋想瞓覺。佢哋懶洋洋咁睇電視睇到一半就傾起偈嚟啦。唉，呢個節目真係好難睇啊！猴大哥抱怨咁講，不如轉台啦。邊有難睇啫？猴姐姐講，唔准亂咁轉台啊！明明就好難睇，轉台啦。不如我哋索性唔好睇電視，出去玩啦，好唔好啊？猴小寶提議。就喺佢哋吵吵鬧鬧嘅時候，奇怪事情發生啦！一隻藍色嘅小精靈突然出現喺電視上邊，而且仲望住佢哋，同佢哋傾偈添啊！聽我講，聽我講，你哋中獎啦！乜嘢話？係咩一回事啊？小精靈竟然喺電視入邊爬出嚟，擅自闖入佢哋嘅屋企。小精靈大聲咁宣布：你哋俾幸運之神揀中咗啦！幸運之神會免費送俾你哋3個願望，你哋想要咩都可以噶，只要大聲講出嚟就可以噶啦。小精靈講完之後就唔見咗嚕。猴子3兄妹都好開心。哇，真係太犀利啦！猴大哥好興奮咁講：我哋想要咩都得啊！讚啊！猴姐姐點點頭咁講。咁我哋應該要啲咩好啊？不如我哋嚟開會，好好咁討論下啦。唉，等一陣先再討論啦，我就嚟餓死啦！一日到晚都肚餓嘅猴大哥問：雪櫃入邊有啲咩食啊？冇啊，雪櫃冇嘢食啊！猴大哥嘆咗一口氣就話：唉，討論之前好想嚟一根巨無霸香蕉啊！嗱，即刻嚟！猴姐姐嬲到大叫：天啊！你要嘅香蕉嚟做乜嘢啊？猴大哥即刻大叫：我只係隨口講啫，唔算嘅，唔算嘅。猴姐姐仲嬲：乜嘢唔算啊？不如你索性令香蕉生喺你個鼻度啦！邋遢，即刻嚟！哦，點解會變成咁㗎？猴姐姐好難過咁講：我都係隨便講下嘅啫。我個鼻啊！猴大哥一邊喊一邊用力咁掹，佢好想將香蕉喺佢個鼻度掹出嚟啊！佢掹啊掹，但係就係掹唔甩。猴姐姐都過嚟幫忙，都係掹唔到啊！猴小寶都加入一齊掹，但係香蕉都係掹唔甩啊！我真係只係隨便講下啫，猴姐姐好委屈啊！咁我個鼻點算啊？我知道點做啦，猴小寶講。我想要香蕉喺大哥個鼻度甩落嚟，啪啪，即刻嚟！佢哋3個望住大香蕉，沉默咗好耐。猴小寶終於忍唔住講：不如我哋今晚嘅宵夜就嚟呢根大香蕉啦！
然後佢哋就將香蕉食咗啦。猴子三兄妹度過咗一個唔平凡嘅夜晚，佢哋一齊食咗一根好好味嘅大香蕉。食完之後覺得有啲無聊，就去瞓覺咯。但係除此之外，一切好似都冇乜嘢唔同。聽日仍然都會係一個平凡嘅一日。如果你有機會許願嘅話，你會想許咩願望呢？依家你哋就可以隨便講下啦，反正都係講下嘅啫嘛，唔一定會實現㗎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